好少話自己改㗎，除非你話中考啊、期末考試啊咁樣就係老師改㗎。係喎，今日就唔知點解個天氣變咗咁樣㗎，仲係狂風暴雨喎。哎呀，清楚你仲優秀啊！我以前係咁㗎，嗰啲人哋個個都同我講，只要你幫我做作業，我就攞番薯乾俾你食。啊，你幫我抄作業，我就攞嗰啲欖角俾你咁樣。好少老師改㗎，班長改㗎。係啊，有班長㗎嘛。知冇知啦，冇一樣噶，真係冇一樣噶。80年代讀書係啊係啊，80後都係咁噶啦，80後70後都差唔多噶啦。以前冇咁複雜啊嘛，而家。點講呢？而家以前只可以講話嗰啲人，你話單純又好單純係咪啊？嗰陣時讀到高中，你都已經偷笑咯，高中都已經好高學歷㗎啦，真係㗎，讀到高中5個孩子啊，咁犀利啊！係喎，咁你又唔錯喎，咪係咯，自己讀唔到，你嘅後代讀到就得㗎啦，你鬼佢啊，係咪啊？反正你而家都捱咗7類咯，怕乜嘢咯？我就唔係喎，我有一個讀書得，有一個讀書又唔得，啊，仲有一個飲緊奶粉，又唔知道佢第日讀書得唔得？睇佢個人㗎，你有冇發覺讀書叻嗰啲人記憶力係特別好㗎？嗰種過目不忘啊，你知嘛？係嘛，勝哥哥，讀書叻嗰啲人真係㗎，你睇咗嗰啲嘢係唔會忘記㗎。得啊，叫做多多啊，唔係得啊，我都想得啊。讀書好嗰啲人啊，真係㗎，記憶力唔一樣㗎，真係唔同㗎。唔係死記硬背喎，死記硬背嗰種又另外一回事㗎咯。死記硬背嗰種呢，呢啲啊好辛苦㗎。我唔會要求，唔會話要求好高㗎。總之讀得到就支持佢讀。讀唔到就讀到你自己唔願讀為止，係咪啊？唔使逼過。我個仔嗰陣時，佢話要去補課，得，又帶你去補課，仲係1對1去補課，係咪啊？人哋另外一個呢，佢就從來都冇講話補課㗎喎，啱返個房嗰度，我又唔知佢做乜，係咁㗎。你讀得到書，你唔使理佢；讀唔到書呢，你逼佢都冇辦法。千金就唔使教㗎，真係唔使教㗎。返到屋企，返到屋企呢，佢就真係唔知道佢喺入邊做乜嘢，成日都關住門㗎。阿兔仔，你個女讀書都好叻喎，人家兔仔個女係老師嚟個。如果係讀醫讀7類啊，勝哥哥30歲啊，仲要係啊，讀醫讀7類讀到30歲，讀到佢30歲，跟住呢又要每一年又話要考。又話每一年仲要讀，聽到我自己我都唔想聽咯。
仲可以係嘛？做老師可以噶啦，係啊，做老師都可以啦，最少自己都唔使咁大壓力啊！一年大嗰兩個見到窮又唔願意去讀係咪啊？咁咪好咯，你陪